各位朋友，你哋好。你哋係咪成日都有一個感覺，就係瞓極都瞓唔夠呢？明明個人已經攰到散晒，但係一瞓到落床嘅時候，個腦就不停喺度轉，不停咁樣諗嘢。例如諗聽日個 presentation 點做啦，阿仔阿女啲功課啦，又或者你屋企嗰堆仲未交嘅單。今晚我哋一齊嚟一個特別啲嘅心靈旅行。等我帶你上到寧靜嘅山嶺，運用一啲催眠嘅技巧，幫你釋放日常嘅壓力，等你揾返一個好夢。而家請你揾一個你認為最舒服嘅狀態，坐低或者瞓低。請你將你嘅手機校咗去靜音先。我哋將會享受20分鐘嘅寧靜時間。嚟緊嘅20分鐘係完完全全屬於你自己嘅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慢慢合上你對眼，感受下你自己嘅呼吸。吸氣，呼氣。好，而家跟我一齊做，深深咁樣吸氣，慢慢咁樣呼出嚟。吸氣嗰陣，想象你自己拖住緊壓力；當你呼氣嘅時候，一聲嘅時候，亦都將壓力掟走。我哋將會由頭頂開始，逐步咁樣放鬆。首先，你感覺到你嘅頭皮慢慢咁樣鬆開，然後去到你嘅額頭，跟住你嘅眼、耳、口、鼻，全部都慢慢咁樣放鬆落嚟。喂，你唔使咬得棚牙咁實㗎，放鬆啲啊！跟住我哋開始放鬆去到個膊頭，想象而家有對手將你膊頭上高嘅壓力全部攞走。係啊，放低你孭咗成日嘅背囊、手袋啊！而家你個人逐漸咁樣放鬆落嚟啦。你對手呢？手指公、食指、尾指，逐隻咁樣鬆開啊！而家對手好似輕到棉花糖咁樣，可以浮得起上嚟。最後，我哋放鬆埋對腳啊，大腿、膝頭哥、小腿、腳踭、腳趾公，甚至去到你嘅腳趾尾，全部都放鬆落嚟。
咦，係咪好似啱啱去完做泰式按摩咁舒服呢？而家你個人好似浸喺個溫泉入邊，暖粒粒，又可以輕飄飄咁樣浮起上嚟。請你記住呢一種感覺啊！聽晚瞓覺嘅時候，你自己都可以揾返呢一個感覺。好啦，我哋已經放鬆落嚟，我哋準備向山頂嗰度出發啦。想象你而家企喺山腳嘅起點，今日嘅天氣麻麻，好多霧，啲霧包圍住你。你深呼吸一下，睇下聞唔聞到樹葉同埋泥土嘅味道。我哋每行一步，壓力就留喺你身後邊嘅腳印嗰度。你繼續行，壓力就留喺你身後邊嘅腳步咯。你繼續行，壓力就留喺你身後邊嘅腳印嗰度。你繼續咁樣向前行，前面你見到有條小溪，啲水叮叮當當，好似一首催眠曲。你慢慢咁樣伸手去摸下啲溪水，嗰個涼浸浸嘅感覺由你指尖慢慢咁樣傳到你嘅心口。你想象一下，你身上嘅所有煩惱都會透過指尖，透過流水咁樣沖走晒。你慢慢企返起身，繼續向前行，行到去半山，你見到有個小木亭，嗰度好舒服，陽光透過啲樹葉打落去嗰張木凳上高，你慢慢行去坐喺嗰張木凳上高啊。當你坐低嘅時候，慢慢合上你嘅眼睛，你有冇聽到風吹過樹葉唰哩唰啦嘅聲音？同埋你會聽到雀仔喺度吱吱喳喳咁樣叫。呢度嘅寧靜，你係可以帶住返去你嘅屋企㗎。而家你嘅眼皮越嚟越放鬆，但係你個內心就越嚟越清醒。每一次嘅呼吸都會令你更加容易進入深層嘅睡眠。到你聽朝醒返過嚟嘅時候，你依然會記得呢一種平靜嘅感覺。跟住落嚟，我將會由5開始倒數返去1，每數到一個數字，你會慢慢咁樣醒返。5，你開始記得返呢
呢間房嘅環境。四，你嘅手腳可以輕輕咁樣喐動。三，慢慢咁樣做一次深呼吸啊。二，記得你係可以帶住呢個山嶺嘅寧靜能量返去屋企。一，慢慢咁樣睜開你嘅眼睛，你而家會感覺到精神煥發。而家你已經完全咁樣清醒過嚟。首先，多謝你自己啊！多謝你自己俾一段時間自己去追求平靜。如果你今晚能夠好好咁樣瞓覺嘅話，記得同你身邊嘅朋友分享呢一個方法啦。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！祝你今晚有一個好夢。